追總追家母，你哋嘅離開，我們都好唔捨得啊！但係呢個都係神嘅安排嘅美意，所以我們都好支持你哋嘅。多謝你們一直一對兒媳伯 A 無私嘅父親，使到我們都有力量去跟從神。多謝晒你哋。祝福家主家母靈魂體都興盛，發光如星，日子如河，力量也如河。所以我們都會努力同心合一去成長，不負你哋同埋神嘅期望。多謝追總追家母，祝福你哋每日都活在神厚愛同在裏，完成神給你們極終嘅使命，支持你哋啊！災家主、災家母，多謝你咁耐以嚟係為我哋所有嘅人一路嘅教導啦、支持同埋愛護，好多謝你，衷心多謝你哋。喺過去嘅時間，我哋都喺你哋身上睇到作為領袖為神為人付出，完全係全心全意委身付出，將你哋所有嘅都係付出，同埋為咗我哋嘅屬靈上嘅成長都好關注我哋。多謝你喺你哋身上都學效到所有領袖嘅一啲特性咯。咁所以喺嚟緊嘅時候，我哋都會係努力去行我哋信仰嘅路。喺嚟緊都再願主支持你哋。喺嚟緊加拿大嘅侍奉方面都可以手所作盡都順利，去到為我哋所有加拿大嘅肢體都係繼續可以為神愛佢哋將你嘅祝福帶俾佢哋所有人繼續成為我哋食安嘅柱子。多謝你莊總災家母，多謝你。阿莊，咁同你認識咗3年啦，咁喺呢3年入面呢，就透過你嘅信息分享啦，同埋平時傾偈咧都我真係得着到好多嘅。咁喺我心目中咧，過往你都係一個我嘅好老師啦。咁所以當我遇到生活上有咩問題或者狀況咧，咁我都係好希望有你嘅幫助啦。咁有你嘅意見同埋可以聽下你嘅觀點嘅。咁而家你要去加拿大咧，對我嚟講係冇咗一個好嘅老師，咁但係即係我都唔可以咁貪心啦。咁希望你去到加拿大咧都可以做到好多人嘅好老師，去教導更多嘅人啊，幫助更多嘅人啊，輔助更多嘅人咧喺信仰裏面成長。咁係咯，希望你去到加拿大咧，凡事都有神嘅同在啦。喺生活啊，喺身體上面咧，你同災家母都有神嘅祝福。咁係啦，期待你嘅翻嚟啦。咁希望你翻嚟之後會有更多嘅見證可以同我哋分享啦。我講到呢度㗎，因為再講我會喊嘅。保持聯絡啦。係啦，再見。首先感謝神先啦，我哋一家人有機會可以講呢段感言，去多謝災家主同埋災家母嘅。咁首先就阿爸講先啦。我都多謝神先啦，好開心參加成安喺度咧，時時聽到張家子你嗰啲分享係啦，學到好多嘢咁樣跟住輪到媽咪係咪？我都好多謝家主家母啦，特別係今次去帶我旅行周家母樣樣都好細心對待我哋，特別係好似前面有位記得叫我一聲伯母，前面有位喎，你去前面坐一坐啦，好攰㗎，仲要等一段時間。我覺得佢呢一句説話令到我留下好深刻嘅印象啊！覺得佢嘅人好細心，所以好啦，我祝你哋兩個人去加拿大之後咧，真係為神侍奉嚇，
一切順利啊！係一世順利。唔係好識講嘢，好啦，願神喺整個旅途當中都引領張家主同埋張家母一切都順利，同埋靈魂體都興盛，感謝神。恭喜莊家主、莊家母家國侍奉，為神擴展天國，將祝福帶俾更多嘅弟兄姊妹。白鬼祝福你哋為着愛我哋嘅心，時刻都教導我哋點樣將明白父神嘅心思，令我哋嘅靈魂體漸漸係成長，使我哋擁有屬神嘅性格。你哋身上嘅優質係我窮一生都學唔完嘅。我記得莊家母你同我講過，俾咗4個字我係持之以恆。呢4個字咧，時刻都喺我嘅生命當中迴響着，提醒我不斷喺一個信仰上係不斷係奔跑。你哋為着愛小羊嘅心啦，愛神、愛領袖、珍惜嘅心，都值得令我非常之佩服。我都會努力去吸引你哋呢個優質嘅。最後衷心去祝福你哋靈魂體興盛，願神嘅大能力恩膏一日比一日大大嘅臨到你哋身上，將神嘅祝福帶俾家國，為個家國擴展天國。Yes, amen。莊總花教咗3年幾4年，由最初乜都唔知，從茶台翻到嚟，已經得到你嘅照顧。所以初期你對你都唔熟悉，只有好風趣幽默嘅人，相處耐咗，知道你好感情豐富，亦都好識教導人，有策略安排我嘅工作。喺你會篇信息分享入面，其實你都講得對好多嘅嘢，教導我哋好多執行嗰個真理。雖然到而家其實講真係執行唔晒，但係我知佢努力執行，佢幾有成長嘅。蘇家婆，我做咗弟兄，其實對姊妹嘅你並唔係好熟悉，喺好多弟兄姊妹分享出嚟，亦都幫助咗你好多。我多謝你咁多年嚟嘅教導同幫助。雖然分離係有啲唔捨得嘅，但係祝你家國侍奉係去加拿大侍奉嘅進都順利嘅。咁就大家繼續行喺小事業，行到順利中，多謝教會祝福。我好記得有一次同家母你傾偈，你教導我其實認識神唔係淨係喺即係咁局限嘅，唔係淨係局限同幾個姊妹去相處。我記得你同我講話要同年齡層嘅姊妹去溝通，去傾多啲偈，同佢哋即係好似朋友咁樣交流。你話咁樣係其實可以學到對神更加多唔同嘅認識，更加多唔同嘅睇法。我好記得你咁樣教我，而我亦都真係聽你嘅説話，去同多啲唔同嘅姊妹去溝通，去傾偈，去認識神。其實真係學到好多嘢，好多謝你。我一定會成長嘅。而且我哋大家都一定會好努力咁成長，希望你哋都一齊加油。喺4年前啦，我由一個乜都唔識嘅初信咁嚟到聖安教會。咁我見到係阿莊總就一心一意咁去用力咁再栽培我啦。咁你喺呢個4年嘅期間，其實我學習好多寶貴嘅真理啊，同埋一啲嘅處事技巧。同埋我莊總係我見過好多嘅領袖之中，佢係好敢言嘅。好感言嘅，亦都係我好欣賞佢係好樂意去直接指出個弟兄個錯處，跟住等個弟兄可以改善嘅。我嘅錯處經常就係咁樣被指出，得到好多改善。同埋我都即係我知道一句多謝嘅，其實係唔能夠盡數，即係我對莊總嘅感激嘅。咁我希望可以喺將來即使就莊總去咗遠方啦，咁我都會向佢獻上默默嘅代禱啦。咁希望佢可以喺加拿大嘅侍奉工作順利嘅。唔經唔覺同莊家主、莊家母已經3年，好感謝神咯，感謝神賜咁好嘅家主家母俾我認識啦。在3年裏面，見到莊家主嗰種莊家母嗰種能幹啦，
喜樂啦、熱切啦，嗰種信仰啦，喺佢身上我學到佢嘅優質。我喺呢度衷心祝福莊家主、災家母有神嘅恩膏，祝福神嘅恩手帶領佢去到家國，帶領新家最更有智慧、更有健康嘅身體侍奉神，感謝神。莊總、災總，你哋好啊！咁咧，雖然咧我接觸你哋同埋認識你哋同你哋溝通咧嘅機會咧，其實都唔多嘅，可能因為我嘅問題啦。不過你唔好介意啊。不過咧，我就想講一講，就算呢3年嚟咧，你哋帶領28A啦，同埋弟兄姊妹咧，呢3年以嚟咧，其實你哋係付出咗好多努力同埋心機嘅，我哋係見到嘅。咁咧，我知道阿莊總咧，你講到咧嘅恩膏咧係非常之咁帶住有啟示啦，同埋去將啲聖經嘅原則去講出嚟話俾我哋聽。咁我其實令到我哋更加明白同埋了解即係神嘅心思啊，同埋神嘅各方面嘅呢一啲嘅原則咧，係非常之清楚嘅。咁就仲有災啦，咁我覺得咧就係你去輔助阿莊總啊，同埋輔助去其他嘅家主家母啊咁樣咧，其實咧都非常之好啊！咁就雖然都係比較同你少講嘢啦，咁就但係我都見到即係睇得出你嘅即係見證同埋榜樣咧，都可以感染好多身邊嘅人啊，同埋令到佢哋能夠更加去有機會去接觸神多啲啦，同佢更加建立好呢個咁好嘅關係嘅。咁喺呢3年裏邊咧，我多謝你哋兩個，咁就希望你哋喺家國咧繼續去將呢啲信息咁好嘅信息去帶俾更多嘅人啦，同埋令到佢哋更加認識神啦。咁就祝福你哋，願神祝福你哋啦，繼續喺家國事奉帶住呢個恩膏同埋能力嘅。多謝你哋，好，感謝神。咁災家母其實咧令我最深刻嘅一次咧，就係去家聚活動啦，我哋行山啦，去食人啦。咁家母你需要入去扶你落山啦，咁其實我都好榮幸可以幫到你，成為你嘅助力啦。咁其實仲有一次咧，就係你好開心咁同我去講一個消息，咁咧你係當時興奮到咧捉住我隻手嘅，我真係覺得好親切啊你咁樣，係啦。咁其實我最唔捨得嘅都係你嘅笑容咯，同埋相信你第日去到家國都能夠，你嘅愛心都能夠祝福到每一個人。莊叔叔你好啊，我知道你去加拿大嘅依家就，但係你收到段片嘅時候咧，都應該未去加拿大。咁就其實我自己本身咧，即係好似同阿莊叔叔好似好有緣咁。莊叔叔係我嘅師公啦，咁喺我侍奉個部門嗰度，佢又係嗰個部門嘅總監啦。喺我翻嘅家聚咧，咁佢又係家主。咁其實咧，喺我嘅基督徒嘅生涯裏邊咧，我覺得莊叔叔真係一個真係將真理行喺佢生命嘅人。咁我同佢之間嘅溝通，令到我覺得喺佢身上面真係學到好多嘢，係唔係言語上咁簡單，而係生命同生命之間嗰種嘅交流。咁就令到我覺得真係好唔捨得佢嘅家。但係當然莊叔叔咁好，去到加拿大嗰邊要吸納更加多嘅新族類啊，更加多嘅路德咁樣嘅基督徒翻嚟。莊叔叔係啊，祝福更多嘅莊叔叔嘅加油！加油！到你咯喎，好啊！咁莊總再加母你哋好。咁樣咧我翻咗教會都4年啦。咁呢4年咧，其實咧都係莊你做家主嘅，咁我都係喎。咁樣突然間你好似走咗啦，好似好傷感咁添。跟住但係咧，不過我知道你呢個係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差傳嘅一個侍奉機會嚟，咁真係可以祝福到更多嘅人啦，更多正道。
咁樣係啦，多謝一直以嚟教我哋點樣，除咗喺除咗喺個表面做一個基督徒啦，咁其實最緊要係內心嘅心態上，就好似你之前講過作個人嘅心啊，呢個其實係一個好永恆不變嘅一個根基嚟嘅，我覺得係。係好多謝你嘅教導，同埋呢個彈吉他你都教咗我哋咁多年，雖然孫哥有啲成日放，哦，唔係嘅，咁到你講啦。係到我講啦，係咪要莊叔叔你好啊？咁樣咧，其實我都係由一分教會啦，咁其實都係由你做家主嘅，咁其實你係我屬靈上嘅父親同埋爸爸嚟啦。Papa John，耶！咁樣咧，其實就有咩好深啊？佢俾你講晒咯。咁其實咧，仲有個最深咧，就係有一次咧，你就打電話俾我，我話幫我真係咧喺度，其實我真係啱啱翻教會冇耐，嗰陣我真係好唔知揾咩人幫到我，但係真係禱告嗰下之後咧，就突然間嚟個打電話嚟啦。咁就係嗰個電話之後咧，我就我起身即係諗住就話，咦，我以後唔再離開教會啦，揾到個咁好嘅地方啊嘛，咁樣咯。咁所以就今次差傳就呢個係開心噶嘛，咁我就唔中意呢咁傷心嘅嘢嘅，咁我就唔中意咁樣嘅，咁就期待你快啲翻嚟同我哋分享下你喺差傳中學到啲乜嘢啦，咁樣咯。好，一路順風啦，順風啦，拜拜。開始。當知道阿 John 同埋 Joy 你哋被差傳嘅時候，心裏邊真係覺得咁快嘅，快嘅原因就係喺呢段時間，我自己會覺得時間好似可以講長，又可以講短。原因就係短嘅意思就係同你哋一齊喺28呢個家聚一齊同工去侍奉，我覺得好短。但係長嘅原因就係喺裏邊呢短短嘅年幾兩年啦，經歷咗好多嘅嘢。譬如百人家聚啦，2次嘅大旅行啦，咁同埋喺百人家聚裏邊，其實由一個冇即係零開始，有好多嘢係大家都摸索，無論我哋同工彼此配合嗰種嘅默契對事嘅睇法各方面，所以我喺我內心裏邊其實即係覺得又可以話長，又可以話短，咁但係喺當中我自己學到好多嘢咯。咁我體會到一樣嘢就係作為一個侍奉者，其實要面對好多新嘅嘢，其實嗰個挑戰係好大。點解我會咁講咧？其實喺我嘅心裏邊，我覺得你哋擺喺好多新嘅嘢裏邊，你哋都能夠發揮到。咁呢一個係我自己好需要學習。譬如你哋喺領袖身邊當中嘅服侍啦，喺百人家聚一個咁大嘅轉變，喺呢個家聚裏邊有好多大大小小嘅問題，有好多新人翻。其實嗰種差唔多每次家聚都係要面對新嘅，但係你哋嗰種嘅應變，嗰種好嘅態度，嗰種對事嘅好直接，同埋係好有深度嘅睇法，同埋對事處理嗰種嘅快捷，其實每一樣嘢都係我學習緊。所以點解我會覺得知道你哋要差傳啊？我第一個反應就係覺得咁快，咁但係我好開心嘅，因為我知道你哋過咗去嘅時候係更加能夠為到天國去擴展咯。咁所以喺呢度我祝你哋咧喺家國裏邊咧能夠帶住更多神嘅恩膏同埋恩典啦，力上加力喺家國裏邊咧能夠為神發熱發光啦，更加榮神益人。但係我自己最大嘅期望就係、如果主未翻，我好想繼續喺你哋身邊去學習咯。所以我雖然同你傾偈嘅次數唔係好多，但係每次喺同你傾偈嘅過程入邊咧，都會得到你好多鼓勵啦，同埋都會令我重新得力，學到好多嘢，所以真係好多謝你。咁同埋知道你同莊家主喺嚟緊都會去加拿大度差傳，所以我都係好支持你哋，希望你哋可以去到嗰邊都繼續為神去發光。感謝莊總同埋莊家母喺
喺呢3年裏面咧，你牧養咗28A弟兄姊妹，教導我哋嘅跟從神，喺我們去認識神，同埋喺屬靈上真係得到好大嘅嗰個成長。我感謝你啊！感謝莊家主同埋莊家母喺呢2-3年以來嘅對我哋嘅牧養同埋教導，喺我哋信仰裏面得着餵養同埋幫助，非常感謝莊家主同埋莊家母。OK， 家主家母，你好。我哋喺28A已經相識咗1段嘅時間，話長唔長，話短唔短啦。你哋接咗教會呢個使命，要離開我哋，都係心情有啲唔捨得。但係你哋都係為完成神嘅使命嚟離開我哋1段嘅時間啦。講翻你哋喺28A當中，喺你哋身上學到好多嘅嘢啦，譬如你哋嘅言行舉止啊、談吐啊、信仰個成長啊，都教導我哋好多啦。特別係莊家母，你每次愛宴嘅時候咧，你哋同我哋分享好多屬靈嘅説話啦，從中都得着好多，多謝你。咁你哋1年後去到加國1年後咧，我哋要再見面咧，你就會翻嚟28A嘅。加油啊！你份你哋所做嘅盡唔都順利，神大大恩膏你哋2個，係咪？感謝神。好耶 ！Hello， 莊家母你好啊！其實咧原來咧你第一次咧大家見面咧，原來係主日嘅。其實就我睇翻啲相咧，原來就唔係嘅。喺2010年嗰陣時，我啱啱初信嗰陣時咧，有次喺9展13樓嗰度，原來你同我就已經喺同阿接班嗰張相嗰度係影咗一張㗎啦。咁你俾我印象就好好啦，真係好 nice 嘅家母嚟嘅。咁好多謝你喺呢1年咧就照顧我哋呢班小羊，同埋就係我即係好好嘅分享咯。咁另外咧就好多謝阿莊家主啦。咁呢3年都係照顧我哋呢班小羊嘅。咁其實你個樣咧就算係有冇鬚或者冇鬚咧OK 嘅。咁好多謝你嘅分享同埋教導咯。咁就即係祝福你就你哋就神保守你哋就去加國嗰度咧就差遣唔好意思差傳，咁嗰度係咪要 stop 咗佢啊？我都識得。咁願神保守你哋喺加國差傳得力啦，就係好希望你哋就嚟緊翻嚟嗰陣時再重聚啦。咁都係咯，祝福你哋。感謝神啊，讓我認識莊家母喺28A咧，我就得到莊家母嘅教導啦，同埋佢分享嗰啲經歷啊，嗰啲感言啊，咁樣都學即係得着好多。咁今次知道莊家母被差傳去加拿大咧，其實都係好恭喜佢嘅。咁因為我認為咧，神今次嘅安排咧係屬於好完美，係有神嘅心意嘅。因為滿載神恩膏嘅領袖咧，都可以繼續會為神發光發熱。咁希望莊家母去到加拿大，繼續為神祝福嗰邊教會嘅肢體，更加為神工作更加有力量，更得着恩膏。Hello， 莊總，莊家母你好啊！你哋多謝你呢3年嚟教導我哋，同埋支持我哋。呢次你哋神差傳你哋去加拿大嘅侍奉啦，我哋真係好唔捨得。不
過你哋都唔捨得我哋，即係呢啲係你哋嘅光明，都係我與色不棄嘅光明下。你即係讓我哋呢群小羊咧都學到好多嘢，多謝你哋嘅教導啦，時時鼓勵我哋，讓我哋為以你哋為榜樣去學嘢，去行，一生為神，去付出。OK 啊？咁就祝你哋到亨通啦，神會同你同在，保守你哋，讓你哋在加拿大咧有健康嘅身體，同埋超恩膏去侍奉神。Amen。多謝你哋。莊家主、莊家母，聽到你哋要去加拿大差傳啦，其實真係好唔捨得啦，好突然。但係知道呢一個差傳咧，其實喺你哋信仰上面一個好有意義、好重要嘅一個環節。我哋全心嘅去支持你。咁我哋喺香港咧就會乖乖地去成長嘅。好記得莊家母你教我哋珍惜為我哋帶嚟幸福，咁我會繼續去更加努力去珍惜領袖俾我嘅教導啦，同埋咧去更盡心去真正去認識神嘅話語同埋教導，讓我可以好似你哋咁樣去祝福更加多嘅人。加油啊！支持你哋。Hey Johnny， 嗱，我就咁啱翻咗去1年啦，你就過去加拿大啦。咁我記得1年前嘅時候，我第一次翻嚟個家聚咧，你嗰陣時同而家都係一模一樣嘅，就係半面咧都係鬍鬚嘅。咁你俾我個感覺，第一個印象就係你一個酷嘅人嚟嘅。但係慢慢喺你家聚嘅分享啦，同你講到啦，就發覺你係一個好有魅力嘅人啦，同埋處理家聚嘅大小事咧都會好小心嘅。咁更加咧就係你一個為咗依間教會係好為神嘅，所以你俾我嘅感覺就係、其實作為一個家主真係唔易做嘅，所以好多謝你作為我哋8A 嘅家長負責人啦，去咁用心帶領我哋，同埋更加多謝教導我點樣做一個好嘅基督徒。喂，去多開心啲啦！我想去都去唔到啊！小心啲，唔好走樣喎。喂，小心過小心啲眼水喎。其實我喺你身上真係學到好多嘢㗎。你放心啦，就算你唔喺度，我哋都可以喺其他嘅領袖身上面學到好多嘢嘅。其實本來我都好想繼續喺你身上學嘢㗎，例如吉他啦。其實你走咗都好嘅，咁小人先學得到珍惜㗎嘛。1年其實好快過嘅啫。我哋會永遠懷念你。咦，夠鐘咯喎！其實我哋都仲有好多嘢想講㗎，不過你感受到啦。Go。以前我認為差傳侍奉係個放棄晒所有嘢，隻身去到外地完成神嘅使命，好偉大，好委身。當日莊家主你話呢一個係一個好震撼嘅宣佈嘅時候，的確係被震撼到，因為咁樣意味住家主家母你哋將要離開我哋一段好長嘅時間，非常之唔捨得。雖然參加呢個家聚只係短短嘅3年，但係你對我哋就好似父母一樣，盡心盡力、用心嘅對待每一個人。其實我哋每個人都感受到，1年嘅時間雖然唔係話好長，但係始終都係分隔兩地。但係我明白呢個係一個屬靈上面嘅另一個階段，亦都係一個用更加好嘅經歷去幫助其他人，同時亦都係父神對你哋嘅信任，好替你哋開心。莊家主、莊家母，支持你哋啊！好多謝你哋對我嘅用心，對我哋嘅愛，多謝。莊家主
主張家武，你哋呢對超完美嘅組合，太正啦！我會好唔捨得你哋嘅。我喺你哋身上學咗好多嘢啦，你哋讓我知道其實信仰唔係咁沉悶嘅，係好有趣、好生活化嘅。你哋一直都係我嘅榜樣咯。咁我都知道加拿大差傳呢個信仰嘅新挑戰咧，對於你哋嚟講係綽綽有餘嘅，你哋係有能力去 handle 到嘅。我亦都相信神會恩膏你哋去喺嗰邊祝福更加多嘅人。希望你哋1年之後啦，會翻嚟我哋8A 啦。咁你哋喺嗰邊要注意身體啦。相信你哋靈魂體會興盛嘅。我哋1年後見啦。拜拜。莊家主莊家好，祝福你哋喺呢3年裏面係家族牧養我哋啦。咁喺當中聽你嘅分享，即係你哋嘅身教係好，即係感受到你哋嗰種愛神愛人。咁希望即係雖然你哋飛咗加拿大，但係我哋都會喺信仰上面努力嘅。咁期望你哋翻嚟嘅時候，見到我哋8A每一個都係成長晒咯。Tony 做乜唔着翻嗰對鞋嘅？咦？點解着嗰對鞋？咩鞋啊？有一次咧，我哋幾個女跟進員都係着同一款鞋，莊家主都留意到㗎咧。哇！呢啲咪叫細心咯。除咗細心之外，你仲學到啲咩啊？卡士啊？其實咧，嚟到8A 去侍奉啦，去跟進嘅時候，估唔到真係喺跟進嘅過程裏邊，喺家主家母身上係自己學習到更多嘅嘢。我認同啊！我學咗啲咩咧？我學咗佢哋嘅觀察力啦。哇！佢睇事法好深入喎。佢成日咧問啲問題咧，使到我反省咗好多嘢，成日都會問我哋點樣咁做，希望達出啲咩效果咧？一啲咪賺晒咯！賺晒啊！神啊，求你用愛拯進我無力，祈求能像你更多。神啊，求你助我奔跑莫回望，除掉眾枷鎖，全忘記軟弱痛楚，我願為神將歌聲遠播，我願為神將歌聲